Hello，大家好。有冇諗過，如果個戶口有萬零蚊，唔知點好呢？投資又唔係特別多，咁其實可以考慮投資一個 condo 單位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30零萬嘅單位，港幣百零萬。咁 down payment 咧，其實萬零蚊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咁你投資又得，自住都得。Let's go！嗱，好啦，大家我哋今日睇較為平啲嘅屋，但係都唔差㗎。我而家睇下先，對住 IKEA 嘅 gym room 啲 facility 都唔錯㗎。哇！大家香港人係咪好熟悉咧？左手邊廚房，右手邊廁所。前面就係睡房，就其實都好靚㗎，我覺得 very good， 30零萬可以得到呢個自己嘅安樂窩。咁如果大家想上車嘅話，萬零蚊就可以上到㗎，我覺得 OK， 同埋地點都唔差。Leicester、Shepherd、North Yorks、多倫多 ，very good。仲有一個都唔算細嘅 balcony 仔，咁啊可以吸收下呢個新鮮空氣啦。咁都唔差，我覺得 very nice 嘅。其實呢個單位係其中一個 example 啫。如果大家有萬零蚊係想上車嘅話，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單位俾你睇嘅。咁就記住 like 同 follow啦。